嗱，如果咧只可以收藏一隻 GO 嘅話咧，呢隻咧唔使諗噶啦，一定係揀佢，一隻有齊晒標迷最想有嘅德國標工藝，二手價咧暫時都仲係低水啊！嗱，我已經咧諗住買呢一隻，買咗好耐噶啦，之前介紹過嘅片我都有提及過。嗱，我真係守承諾噶，最後真係買咗呢一隻。真係要收下官啊！呢件事之後，因為呢其實已經冇太多標有興趣，而我買呢一隻標呢係透過 YouTube 隔離台 Take Your Time 嘅 Alex 買嘅，非常之 nice， 10個讚啦。咁啊，今集呢亦都帶大家深入了解下我買呢一隻標嘅心路歷程啦，去片。咁其實我一直都有向身邊啲標迷呢表示，只要我買埋呢隻 GO 嘅話呢，真係可以停買一段時間噶啦。點解呢？皆因呢自己買標嘅心態都有少少唔同咗。依家呢主要都係貴精不貴多咁啦。嗱，貴精咗呢，自然呢就可以嚴格咁去挑選啦。買得嘅都盡量想買一啲有意思啊、有內涵、有深度嘅一啲標，標迷都會着迷嘅一啲標款，而且盡可能都係手上鏈啊，或者冇日期。如果有觀眾都有類似嘅觀點嘅話呢，應該都會認同。如果咁嘅話呢，其實坊間就真係冇乜太多嘅選擇，特別是一啲所謂嘅 hit 款啦 ，Royal Oak 啊、Lotus 啊、Overseas 啊，同埋9成9 Rolex 嘅標款呢，都已經變得完全冇晒興趣啊！15500啊，其實都已經我諗有應該都超過2-3年冇戴過添啊，擺咗喺度。Overseas 嘅7920V 呢，其實都有去睇過，都覺得幾靚。真係專登去咗 BT 嗰度睇過呢隻標嘅，都只能夠講呢啲標都已經俾唔到我想要嘅感覺，非常之可惜。所以上年入手嘅 Breguet 啦，7057嘅呢一隻呢，完全符合晒以上嘅 criteria。年尾再入咗隻 Chrono Swiss， 同樣都符合嘅。去到2025年啦，幾個月前就入咗一隻Vintage 嘅 Omega Dynamic 冇日期嘅版本啦。咁呢隻 GO Panel Inverse 嘅呢一款呢，斷斷續續想入手有幾年間噶啦，終於2025年可以達成到，即刻覺得解晒毒啦。我哋成日都叫佢做 GO， 咁其實 GO 係一個簡稱啦，個全名其實就呢個名啦。究竟點樣讀呢？不如有請 Google 示範一下啦。Glashütte, Glashütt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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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lashütte。諗下大家記住 Glashütte 咁樣咯，即係我成日覺得唔係話要大家講到好準，但係唔好偏離太遠咯。我成日覺得 Glashütte 咁樣咯。基本上呢，真係識標嘅人先至會識呢個牌子，我都幾可以肯定。算唔算一個悲歌呢？好矛盾，一方面呢，就想佢繼續咁小眾，一方面又好擔心佢嘅經營搞唔搞得掂嘅。不過我諗短期內都仲係好小眾嘅呢個牌子。咁佢嘅歷史呢，我就呢度唔講太多啦。總之簡單總結咁講呢，就係 Glashütte Original 呢係一個德國嘅牌子，就喺 Glashütte 呢個地方起家啦。當然就係德國製標最出名嘅兩間，就係我哋叫佢 Lange 啦。咁啊呢個名就係入德文啦。咁我Lange or Anzuna 咁樣，唔係好記得點讀啦。同埋 Glashütte Original 嘅。如果兩間比拼嘅話呢，嗱 Lange 絕對都係高一班嘅，冇辦法。但係以前嘅 GO 呢，大家玩標嘅呢都會知道，都可以同 Lange 呢叫做有得揮下咁啦。可惜 Lange 就俾 Richemont 收購咗之後呢，繼續行極高端嘅路線，而 GO 嘅命運就有啲唔同啦。俾 Swatch 喺2000年收購咗之後呢，自此個定位呢一直都係俾標迷所詬病嘅，認為就有啲高不成低不就嘅感覺。講得難聽啲就係唔上唔落啦。不過標迷嘅心目中呢，依然係會欣賞 GO 嘅工藝而去入手買佢哋嘅。加上 GO 呢，真係一間只係用自家機芯嘅標廠嚟，更加之打動到標迷嘅歡心。而今日嘅主角 Panel Inverse 啦，嗱 Panel 嘅意思即係指偏心啦 ，Inverse 嘅意思即係將個機芯放喺前邊咁嘅意思啦。呢個系列嗱，首先喺呢度再次多謝隔離台 YouTube Channel Take Your Time， 咁佢叫 Alex 啦，佢嘅片其實我都有睇嘅，我覺得係越做越好嘅片，嗰啲 angle 嘅題材都唔錯啊。我亦都知道佢係幫人揾手錶啦，所以我都膽粗粗咁 WhatsApp 咗佢呢個電話啦。問佢可唔可以揾到呢款嘅 GO， 點知 Alex 就真係好快咁揾到啦。唔知係咪因為佢知道係
隔離台嘅關係呢。而且 condition 啊，價錢其實都算係非常之適合嘅。咁我哋交收嘅地方呢，約咗喺香港鐘錶展 Watch Catalog 嘅呢個 booth 度，而我哋當時亦都係第一次見面，再次感激 Alex， 大家都值得去訂閱佢嘅 channel， 個 link 都放咗喺下邊 description 嗰度噶啦。Panel Inverse 嘅呢一款呢，某程度上已經係2008年嘅款式，你冇聽錯，係2008年，17年前。一開始呢，佢係得金殼嘅啫，即係白金同埋黃金咁樣啦。係去到2014年先至有個小改款，而且用咗鋼殼。機芯呢，基本上都係沿用翻2008年嘅嗰個噶啦。咁所以機芯同嗰個錶款呢，都已經講緊17年前噶啦。到今日2025年仲喺度賣緊啊，幾犀利，幾咁長青啊！證明呢個款呢應該都幾打不死，屬於一個長青嘅款式之一，無他嘅。咁佢一出嘅時候已經係一個天花板嘅級數，天花板嘅級別。某程度上，我覺得可以用完美去形容啊，有冇咁誇張呢？我一點一點解釋翻呢一隻點解咁神級啦。嚟數一數，到底呢一隻有幾多個德國製錶嘅工藝啦？嗱，第一個偏心嘅錶面，偏心面呢，雖然就唔係德國錶發明，只係德國錶呢比較將呢個特色呢發揚光大，所以 GO 又好，冷記都好，偏心款呢永遠都係最好賣嘅系列。咁啊，第二啦，就係雙鵝頸微調啦。平時一個鵝頸微調已經係一個 upgrade， 依家用到雙鵝頸添。嗱，咁樣又真係德國錶去做出嚟嘅。咁第三咧就係4/3夾板啦，又係一個德國錶嘅特色。起源係當時冷記先生咧，希望將機芯做得穩定一啲啦，而且想減少呢個夾板嘅數量。咁你個數量少啲，咁自然出錯嘅機率都少啲啦。所以就設計咗呢個4/3嘅夾板，自此就成為咗德國錶嘅特色啦。咁我哋玩德國錶，經常都會特登反轉隻錶嚟戴啊嘛，即係玩嘢咁啦啲錶迷，因為都想展現翻靚機芯嘅一面。咁呢隻呢，唔使反轉戴啦，因為佢已經幫你反轉咗。你一戴呢，已經有齊晒偏心、雙鵝頸、4/3夾板，仲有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特點、一個特徵，呢隻錶有嘅，反而比佢貴嘅啲錶款呢都冇嘅。德國錶另一個經典黃金套筒啊，呢一款一樣有啊，而且仲要係有5粒俾你添，2粒喺前邊，後邊有3粒。反而同系列自動機芯版嘅嗰個呢，竟然1粒都冇。我睇暈晒，我都專登睇咗好多張相嗱，因為我冇實錶喺手啦，睇相睇極，佢真係1粒黃金套筒都冇喎。更加令到我覺得咧，呢隻手上鏈版呢，真係冇得輸嘅啦。唯一可惜嘅就係自動版有德國另一個特色，就係 Big Day 啦，大日期啦。不過本身呢，就唔中意日期，衡量過之後呢，咁我寧願要黃金套筒加手上鏈呢個組合啦。最後呢，終於都入手啦。本身呢一隻呢，其實就現行賣緊嘅話呢，就港幣96,000蚊左右啦，96,000蚊左右啦。其實有晒呢啲德國錶嘅特徵呢，加上有超班嘅機芯打磨呢，呢個定價呢本身已經唔過分噶啦。再加上二手價呢，其實計翻二手價呢，同個新錶價比呢，唔可以話佢一個超誇張嘅分別，即係大約4折到，你可以話。相比起 JD 嗰啲2幾折啊，嗰啲3折呢就更加誇張。不過以呢一隻二手價大約4萬蚊嘅話呢，已經玩到頭先提及過嘅咁多嘅特色，我覺得真係超值噶啦！一隻只有真錶迷先至兩眼發光嘅感覺呢。只要你試過，你就會明白當中嘅奧妙。大 Royal Oak 15500完全冇呢個感覺啊 ！I also feel sad about Royal Oak 啊！咁如果加埋呢一隻嘅話呢，我已經有5隻偏心嘅錶款，嗱，全部都唔係啲咩保值嘅錶，但係自己呢就真係好中意，收藏得好開心，自然就成為咗我翻工呢睇得最多嘅呢幾隻，除咗 Mont Blanc 呢隻仲未睇過，擺咗喺度。咁啊，今集呢就去到呢度先，記得 like 同埋 comment 啦。嗱，之後我哋睇下有冇機會同 Alex 相關嘅又出翻一集嘅片啦。我哋希望下一集再見，拜拜。